電視劇《烈火雄心3》呢一日咧，就喺觀塘呢一度取景拍場墮樓戲㗎。咁啊，其實幕前嘅演員不嬲俾人感覺咧就好受歡迎啦。咁啊，所以有好多人都好想擁有呢一種受萬人敬仰嘅感覺㗎。咁啊，但係反而鄭嘉穎咧就最想擁有一個家嘅感覺噃。平時喺電視劇入面見到每位演員將角色演得幾咁有型有款，相信大家都一定有幻想過，如果自己係佢哋就好啦。但係其實喺鏡頭嘅背後，演員付出嘅努力同埋汗水都係大家想像唔到㗎。好似拍攝得如火如荼嘅劇集《烈火雄心3》，呢日又要上映一幕火場逃生嘅戲份啦。飾演消防員嘅鄭嘉穎就要由9樓游繩到地面，話晒9樓都好高下，如果有畏高嘅話，真係腳都軟埋啊！我就好彩冇畏高。係。每一次去玩機動遊戲，你都會走去玩嗰啲人嚟。其實我最激係玩過澳洲嗰啲啦，玩過跳降傘啦，亦都玩過攀懸崖啦。攀懸崖係面向我就係會驚啲，呢啲向後嗰啲冇咁驚，因為睇唔到個底啊。嘉穎近期緋聞纏身，雖然佢已經表示唔會再多講，但佢就透露心底嘅夢想原來係可以快啲組織自己嘅家庭，有自己嘅小朋友啊。係，我已經係唔細㗎啦，到呢個適婚嘅年齡，但係即係我而家係揾緊一個適合嘅伴侶合，即係嘅另外一半啦。揾緊，即係好似安仔咁啦，我好羨慕佢嘅，因為我覺得佢係好 perfect 嘅，有一個好好家庭，有個仔，有好嘅事業。咁其實我係追求緊呢樣嘢咯，我希望我以後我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咯。有咩要求啊？其實要求都大家夾得嚟啦。需唔需要圈外人，唔好圈內人啊咁？呢個又好難講嘅，咁我哋成日開工都係圈內啦。嗱，呢個都係唔錯嘅拍檔嚟嘅，不過唔係同佢過下半生嗰啲啦。喂，咁其實同你我 OK 嘅，我費事嚇。唔係啊，講笑啫呢個。至於傳緋聞傳得好專一嘅黃宗澤，唔知佢處理緋聞嘅態度又會唔會同嘉穎一樣嘅呢？我採取唔理嘅態度咯。唔理？係啊，唔理咯。即係如果唔係人身攻擊嘅，我都開始唔理嘅啦。係啊。因為都你講有你講，我又控制唔到你。係，我不嬲都係咁嘅心態。會唔會盡量避免同圈內女士們拍拖，即係同圈外人拍拖，可能冇咁多緋聞，會唔會？係咪都一啲緋聞咩？緋聞啊嘛，明作㗎啫嘛，係咪先？其實 Bosco 呢日亦都同嘉穎一樣由高處落地，不過就唔係游繩，而係要跌落個氣墊度啊！講個秘密俾大家知啊！口口聲聲話自己冇畏高嘅 Bosco， 其實有一樣嘢，亦都難到佢唔敢去試嘅。每一次去玩呢個主題樂園嘅機動遊戲咧，你一第一咁啊爆啦！點解啊？因為呢啲人手可以控制到啊嘛。係。嗰啲機器我話硬係唔知點咁樣嘅。係咩？唔係啲人話咧，即係通常玩機動遊戲嘅人咧，即係通常都唔怕跳翻珠針嘅。咁但係咧，有啲人話唔係分珠針有得你自己揀跳唔跳落，機動遊戲 lock 死咗。嗱，我啊咁跳翻珠針，但我又唔敢玩機動遊戲。係啊。你唔信得嗰啲機器啊？係啊。即係操縱喺自己手好過操縱人手啊嘛，你話？